啊，大家早晨啊，歡迎大家咧又嚟到每周規劃喎。咁我咧就係你今個星期嘅主持人，我係 Heidi。咁我日間嘅工作咧係一位保險嘅從業員啦。咁我亦都自己有帶團隊嘅。咁今日咧好開心咧，就請到阿 Cory 咁嚟同我哋一齊咧就嚟做每周規劃嘅訪問嘅。咁啊 Cory 啊，好多人咧都唔識你嘅，不如你介紹下你自己先好嘛？Hello，大家好，我叫 Cory 啊。我日間我工作咧都係做保險從業員嚟嘅。嗯，咁你日間工作做保險從業員，你點樣接觸到 Amway 嘅咧？其實我識咗徐醫生好耐噶啦，應該係我入行14年啦。咁其實我保險第一個客咧就介紹咗徐醫生俾我。咁直至到今年嘅5月嘅時候，我個小朋友有啲兒科嘅問題，就要即係要見一個兒科醫生。咁當時咧我就陪同佢一齊見徐醫生啦。咁徐醫生就再同我傾一個 Amway 嘅機會咁樣咯。嗯，咁你當初第一次聽嘅時候，你覺得點樣噶？其實第一次聽咧，好多嘢聽，應該係唔知係咪叫聽唔入腦，因為太多資訊同一時間啦，即係佢又嗯會講健康平台啊，又話可以幫到我本業啊，可以幫到啲客可以逆轉健康啊。其實呢兩個咧，我就真係聽得唔係咁入腦啊。咁反而我自己 focus 咗，就係當初徐醫生同我講就係原來佢個平台有嘢學。咁其實我就本身對營養有興趣啦，跟住又覺得喺一個咁叻嘅人身上可以學嘢，咁我覺得都好值得一個機會俾我去學嘢咯，自我成長。嗯，咁所以佢第一次同你講嘅時候，你就即刻俾咗380蚊啦。係即時俾嘅，即時參加。哦，哇，爽手喎，唔怪之咁爽快。你而家嘅編係啲乜嘢啊？同大家講下先，誒、都即係咩係章啊？好似8月定9月做咗個銅章啊。啊，咁啱啱你講咧話徐醫生同你講嘅時候咧，你俾380蚊係幾耐之前嘅事啊？其實我5月中就參加嘅，不過我參嗯加咗之後，應該隔1-2日我就飛咗去澳洲，唔係歐洲2個禮拜。咁其實真嗯係發展嘅時候，我係6月頭先至發展咯。嗯，咁都好快喎。咁即嗯，係你其實係用咗2、3個月嘅時間就已經完成咗你嘅銅章，同係。我哋書仔上面嗰個時間表完全吻合嘅喎。誒、可能初步發展係咯，不過呢輪我自問都知道自己停頓咗嘅，自己都檢討緊。哦，唔緊要，最緊要你係有呢個檢討嘅心啊嚇。咁你咧當初話其實你係抱住一個學習嘅心入嚟 Amway 呢個平台咁樣啦，嗯，係咪啊？咁你係。係即係咁，你一開始嘅時候其實嗰個進程係點嘅咧？即係你係出過啲咩會啊？跟住然之後或者用過啲咩產品啊咁樣噶？我覺得我即刻參加係報咗營養班，報咗 PTC。不過其實最主要咧，嗰段時間真係發展得太急啦。個急嘅意思，我係指我6月頭叫做正式發展啦。咁其實咁啱6月頭咧，我自己健康有少少問題，即係我氣管唔係咁好。咁當時咧就係徐醫生即時喺佢間房就攞咗啲營養產品俾我試。咁我試咗幾日之後都有明顯嘅改善喎。咁於是咧我就自己靜靜雞再改善自己一個對於困擾咗我好多年嘅健康問題咯。因為其實我哋不嬲都有個免疫系統啦，咁同埋啲牛皮癬嘅問題，我諗持續咗起碼6至10年都有噶啦。咁跟住，嗯但係我係好努力、好堅持，用盡好多方法去撳住啊！我都唔敢講話斷尾嘅，但係我就用咗1個月時間，應該7月頭、7月中度，我就好得889咯。哇，好勁喎！咁樣。咁所以其實再加上呢一個方向，令我再深信，咦，營養產品真係得喎。其實以前我不嬲都有食營養產品，不過唔係接觸 Amway 啫嘛。咁我都唔嗯。知道原來營養產品可以有咁多嘅功效，可以所謂逆轉健康，真係根治到個問題咯。咁你覺得你以前食同埋你今次食 Amway 咧，嗰個最大嘅分別係啲乜嘢？以前我就會好單一咁食，但其實量咧我都會食得多嘅，即係例如以前我會食益生菌，因為我不嬲都啊，有腸化生同埋胃炎嘅問題。咁以前我嗯食益生菌咧，自己都兌2條至4條噶啦。咁嗯嗰時就覺得我食完呢一樣，跟住可能我自己都會護眼啦，我會食其他牌子嘅營養產品啦。但係其實我係冇諗過原來可以同一時間食好多嘅種類嘅營養產品咁樣咯。嗯。
咁你食以前即係其他嘅牌子啦，嗯，咁在你而家食 Amway 嘅牌子啦，你嘅實質感覺上面，即係以前係用咩心態？即係你以前點解會無啦啦走去自己買營養產品嚟食嘅咧？因為以前咧有人同我講過，我免疫系統問題都可能係益生菌會幫到。咁嗯其實雖然我講就話個我有腸發生胃炎嘅問題啦，咁但係其嗯實我最主要都真係想處理嗰個免疫系統咯，所以我就食呢個益生菌。但係其實嗰時我係唔識得睇啲成分嘅，即係我都有講話我有食其他嘢啦，例如我有食護眼啊，食護膝頭哥嗰啲營養素嗯啦。咁其實到我接觸咗 Amway 之後咧，比較翻營養產品，原來我之前食開嗰啲都幾多添加劑咯，其實同埋價啊錢差唔多嘅啫。咁所以啲嗯人就話啊，Amway 貴啊，其實 Amway 食咁多怕唔怕？咁我自己感受比較深啲就係、我知道真係 Amway 嘅產品係純天然，咁同埋個價錢其實差唔多嘅啫。因為我食嗯護眼嗰個營養產品，我覺得我自己買都要400-500蚊一個月㗎。嗯，咁都唔出奇啊！咁同埋其實如果食得有效嘅話就，即係嗰個叫咩啊？諗唔到嗰個 term 先，係唔緊要啦。咁咁你所以其實你自己就因為有好大嘅產品感受啦，所以就嗯。令到你好放心咁樣同身邊嘅朋友去講啦，係咪啊？呢個第一點啦，同埋第二點就係、其實我做保險咧，雖然話做咗十幾年，即係都大家都知道，你係保險業都知我哋自由，即係時間上嘅自由啊。咁嗯同埋我做咗十幾年，我自己嘅收入都尚算穩定嘅。咁嗯但係冇即係我自己過去嗰幾年都發生咗幾件事，都令我保險業其實爭咁啲安全感咯。咁嗯，其實 Amway 真係俾我好大嘅安全感，我覺得都值得去發展嘅。嗰幾件事可唔可以同大家分享？嗱，你即係可以唔分享就唔分享嘅，冇所謂嘅。但係如果你覺得方便可以分享嘅話咧，就同大家分享。嗯，有啲複雜，我簡單啲嚟講啦，即係嗯我都點講咧？過去幾年我發生過兩單，都誤踩咗少少法律陷阱嘅。咁嗯其中一單都對我嚟講係到而家都有陰影咯。咁當嗯時其實真係好小事，係一啲民事上嘅案件啦。咁嗰時嗯都處理咗年幾咁上下。咁當嗯時一啲高官啦，居然同我講，佢話我唔知出唔出街，佢話要揾我祭旗，亦都話嗯講到明要民事變刑事。嗯咁呢單嘢就對我嚟講有啲困擾嘅。咁另一單就係、嗰時有架車咧，就係、我名啦。咁嗯我哋就擺咗車房去賣。嗯當時咧架車類似係俾人偷咗，總之係個車房俾人揸走咗架車。咁嗯於是就有一日我就係連續幾日我係收到一啲告票，嗯但架車咧又就嚟冇保險咯。我而嗯又 call 翻車房 call 翻嗰個人咧，死都唔肯俾翻架車我。咁嗯但係我連續幾日都係咁不停收到告票，凌晨幾點走嚟超速。咁其實呢啲嘢對，即係可能我之前有一個官司嘅問題，咁再發生呢啲嘅時候，令到我好驚咯。咁呢單嘢我嗯都搞到又要去報警啊，處理咗好耐啊，嗰陣先至還翻架車俾我啊，咁樣咯。嗯，咁我覺得所以就影響到啦。係因為其實公司有講過，即係如果我哋真係一有案底，嗯其實就講到明就會誒剁我，即係剁我，即係嗯即係嗯會炒我嗯哋啦咁樣咯。嗯嗯咁變嗯咗其實唔係話我好努力去做一份工，但係其實可能有啲嘢好被動咁，都有機會會嗯冇咗份工啦。嗯，咁或者呢度我都補充翻俾少少其嗯他嘅聽眾聽先啦。咁當然頭先 Cory 講到咧，其實係有時未必係自己主動地係去做咗一啲唔啱嘅嘢，而係我哋呢個行業咧都有時係會有啲即係唔覺意踩錯嘅陷阱嘅。咁當然係保險行業都有好多嘅法規啦。咁如果係有些少唔小心嘅話咧，其實都同醫生都係一樣啊。即係例如咧，我之前都同一個精神科嘅醫生咧去溝通嘅時候咧，原來精神科醫生都唔可以主動地係去賣廣告，即係去宣揚佢嘅專業咁樣嘅喎。咁但係咧就又好奇怪啦。咁因為佢自己執業噶嘛，但係佢又唔可以主動地去宣揚嘅話咧，咁佢有時咧出一啲可能
能例如訪問啊，或者係即係同人哋傾偈嘅時候咧，都唔覺意可能會踩到界。咁所以頭先 Cory 講嘅就係呢啲好被動式嘅踩界，就唔代表佢真係做咗一啲嘢。咁所以就我都明白啊，即係喺呢個行業嘅時候咧，其實都越嚟越多法規啦，越嚟越嚴謹嘅時候啦。咁其實喺我哋做嘢嘅時候咧，當然我哋都係會守法、守紀律嘅人。咁但係有時可能係一啲唔覺意踩咗嘅坑位咧，咁就真係好無辜啦，好慘豬豬啦，即係好似做唔到 Q7咁慘豬豬啦，係啦。咁所以咁啊，Cory，你覺得咧？咁點解 Amway 又可以保障到你呢一樣嘢咧？其實 Amway 真係發展咧都幾好嘅，即係佢第一嗯佢冇時間限制啦，亦嗯都唔會話每年要交數啦，每嗯。年又要逼你上堂啦。其實真係呢度發展個自由度都好大咯。嗯，好。咁你即係你咁快就已經由5月參加啦，跟住然之後咧8月定9月就已經做咗銅章。其實呢個都係真係一個幾快速度嚟嘅。In case 你自己唔知道，咁我都講俾你聽先，即係就係值得鼓掌嘅，掌聲 Thank 叻 you。叻。咁你其實你有冇即係拆解過自己嗰幾個月其實做咗啲乜嘢，而令到你有呢個速度咁快就做咗銅章咧？其實我最初發展都係向身邊嘅朋友啦、同事講咯。咁其實我講全部都係出於真心，都係講翻我嘅睇法。咁我真係睇到喺徐醫生嗰度，喺佢身上有嘢學，個平台有嘢學，有晒系統。咁對於我哋保險嚟講，我啲同事，我因為都知佢哋中意學嘢噶嘛，其實我係覺得好啱佢哋。所以其實我依家有幾個核心發展咧，其實佢哋都係目標想學嘢為主噶。咁跟住到後期，我哋就一齊聽生意計劃，先至知道啊，原來發展所謂3條 team 係翡翠有80萬嘅年收入，6條 team 係鑽石有180萬嘅年收入。其實我哋都比較後期知，仲要初頭聽嘅時候，我仲聽少咗個零啊。我同佢哋講啊，原來發展3條 team 咧有8萬蚊，發展6條 team 有18萬咁樣咯。但佢哋都參加喎，即係其實我知道佢同我哋一樣，即係同我一樣啦。其實真係當初唔係為生意為錢而加入咯。嗯，咁係咯，即係有8萬蚊同埋有幾多十八萬18萬，佢哋都係肯加入嘅話，咁即係證明佢哋都真係幾好相信你呢個人喎。即係嗯同埋，其實可能對於佢哋嚟講，亦都係好單純嘅一個信念。錢係唔會嫌多咯，即係嗯，有簡單，無論多幾多錢都係多咗呢個錢咁樣樣咯。同埋呢個錢，我覺得係可以慢慢累積做落去噶嘛，係持續性發展噶嘛。冇錯，的而同埋我真且確係。係睇唔到喺呢度有啲咩壞處咯。嗯，的而且確係。咁我哋講咗咁耐啦。你本身咧，你嘅家庭背景係點？即係你有冇小朋友要照顧啊？又或者係需唔需要好準時翻到屋企要照顧屋企嗰啲人嚟㗎？都唔使，基本上即係我都有個14歲嘅小朋友，但係個仔都已經喺英國噶啦。咁基本嗯，上我就通常都係自己喺香港生活咁樣咯。所以你就變咗你可以多少少時間喺度發展。係啦，不過我嗯自己就中意去旅行嘅。咁其實基本上可能我平均每個月或者係隔個月我就會飛走咗。咁所以我因為飛嘅時間有時會長有短啦，有時會2個禮拜，有時會可能3至7日咁樣啦。咁所以嗯。剩低喺香港時間咧，我都會比較瞓身啲去做嘢。所以好多時喺屋企咧，我都係早出晚歸。嗯，咁你即係本身中意去旅行一個月就，我當你有7至10日，即係1/3時間都唔喺香港啦。你係旅，你都係徐醫生嗰啲 friend 都係旅居嚟嘅。呢個係咁跟住我終極嘅目標。係，咁跟住然之後咧，咁但係其實你本身做咗14年保險咧，你都多人要照顧噶喎，即係你嘅嗯客戶都累積咗一定嘅數量啦嘛。嗯。咁你點樣分配你本身日間工作做保險嘅工作，同埋你做 Amway 嘅工作咁樣咧？其實保險同 Amway 而家真係好似，本身我入行嘅時候已經覺得大家個類型好似，即係大家要慢慢發展啦。仲要其實依家已經做嘢，已經唔使下下咁實質去面對面噶啦。包括 Amway 有碎片式學習，咁亦嗯都有 Zoom 嘅課堂。咁同我哋保險一樣，我哋保險已經好多都係電子化，好多嗯。時唔需要面對面講嘢，唔需要面對面處理。咁變咗，其實好多時客戶都可能係 WhatsApp 啊，打電話俾我啊，咁其實都處理到大部分嘅業務噶啦。嗯，咁所以就變咗你可以靈活彈性兩邊同時間發展啦。係啦。咁你本身咧，即係頭先你講話，你都係從身邊嘅同事啊朋友開始咁樣噶嘛。嗯嗯。咁你同佢哋講嘅時候咧，佢哋而家有幾個積極喺度發展嘅人啦。咁佢哋係都係從咩方向度啊？
佢哋初頭都係學嘢為主啦，咁但嗯係有一個就叫 Shalyn 啦，咁其實佢最近係幫咗一個定兩個一啲健康問題解決到啊，嗯，咁所以哦，早一兩個星期佢都有喺個平台度分享，所以就佢嘅感受都好大嘅。嗯，佢幫到佢嘅客戶解決到佢哋健康上面嘅問題，係咪啊？係啊。解決咗啲咩問題啊？佢個客戶咧有個即係個小朋友都好似大約十歲十零歲啦，咁一直都係有腸炎腸痛嘅問題，痛到佢翻唔到學，停咁停學細個都咗。已經係痛到翻唔到學啊？係啊，淨係停學咗，因為一日係屙好多次，跟住後尾佢哋係都係視像咁樣嚟做個健康諮詢啫嘛，跟住都處理到咯。咁所以佢哋佢哋就感受就比較大佢哋啲。未嚟做營養諮詢之前咧，佢呢個問題發生咗幾耐啊？呢個我又冇問到佢喎，哦，我等佢唔緊要，下次再分享下。可以啊，即係等佢轉篇嘅時候，等佢再分享呢一嗯，件事咯。咁但係都好犀，咁佢用咗營養素幾耐就處理咗呢個問題啊？你知唔知？好似大約半個月已經開始有反應。半個月咁一個快？月就我驚我記錯，around 都係好短時間已經好明顯有效果噶啦。咁所以就係佢自己就好有信心。係啦，咁佢介紹嘅呢個客戶有冇即係有冇繼續發展啊？定係點樣嘅？其實呢個客戶咧係國內人嚟噶，哦，係，所以但佢都好積極，佢都有參與我哋一啲 Zoom 嘅課堂，佢都有參與下啊，即係都想聽下點樣係營養資訊啊，即係或者啲營養健康嘅嘢，佢都好有興趣咯。哦，即係呢個國內嘅嗯，客戶。係，哦，你知唔知我哋有得發展國內嘅市場㗎？我知其實我哋都準備緊。哦，哇，係咯，好好啊！即係嗯佢既然咁有產品感受嘅話，就真係一個好好嘅開頭咯。嗯。咁佢另外有一個 case 咧，即係你話佢做咗可能兩個 case 咁樣樣，係咪啊？另外嗰個就佢自己女女問題啦，咁我覺得佢家庭問題到時真係由翻佢自己講會好啲。哦，好啊，好啊，好啊！咁嗯我好期待，我記住佢個名先，佢叫 Sharon 係咪啊，Shalyn ？Shalon，OK，係好好。咁我記住佢，等佢轉好，片。阿 Shalon，你嗯如果有睇片嘅話，你嗯，準備定你每周佢好快規劃。轉篇嘅，佢會。係啦，你每周規劃嘅時候咧，嗯咁到時我會訪問你嘅，係啦，唔好俾其他主持人訪問，留翻俾我訪問你嗯，咁。咁好啊，咁除咗 Sharon 之外咧，仲有冇其仲有邊一個比較積極嘅伙伴而家都喺度發展緊啊？積極嘅伙伴啊，有個佢又唔係積極發展，反而我冇諗過佢會係咁持續咁個個月好自動咁樣買營養產品咯。其實佢係我個哦，客戶嚟㗎。咁其係，實初初同佢處理健康問題咧，第一下見徐醫生咧都幾 nice 嘅，第二次唔係唔 nice，而係佢個感受又冇咁大，即係佢都仲有其他嘢要調配嗰、個營養產品一隻嗯，份量啊嗰啲啦。咁跟住但係我同佢接觸咧，佢都唔係咁肯上嚟個平台上堂啊，甚至乎我都話啊，咁你唔得閒上堂，不如嗌啲女女嚟學嘢啦咁，因為個女又讀完書都喺屋企。咁跟住，但係咧，我見佢好似又冇乜反應，同佢溝通好似唔好願意講咁。但係咧，原來每個月嘅1號、2號咧，佢個個月都喺個 Apps 嗰度，個月都自動波咁買嘢咯，持續到依嗯家都好幾個嗯月噶啦。即係佢就係其中銅章嘅一條線啦，咁係咪啊？係啦，哦，所以其實有時真係唔使理佢哋嘅反應，呢個就係唔使，即係徐醫生話對人嘅反應冇反應，佢對你冇反應，但係佢都係繼續咁買嘢。你試係下關心佢多啲，佢對你有反應嘅時候應該不得了，可能分分鐘明白。傳咗個銀章出嚟都未定。Thank 咁 you。仲有咧，仲有第三條線咧咁。仲有一個咧，就係我中學同學嚟嘅，咁其實嗯佢發展得都幾好噶。佢一開始就因為就係佢我易接觸徐醫生嘅。因為嗯佢小朋友類似初頭唔知係咪叫做懷疑有妥瑞症啦，咁徐醫生都好果斷咁即時就話佢唔係妥瑞症，只不過都係鼻敏感啊或者啲情緒壓力啊影響咗。咁所以其實學咩叫妥瑞症啊？我呢度打斷下先。妥瑞症咧係即係妥協個妥啦，瑞士個瑞妥瑞症。咁係一啲類似多動症啊嘛，成日都眨眼啊，成日都擁鼻啊、喐膊嗰啲咧，哦哦哦，即係好似咩，即係咪人哋所講嘅咩抽動症嗰啲 friend 啊？應該係類似啦。咁哦，但係佢個學名嚟嘅，OK 係啦，咁 OK。嗰次就佢又係用咗營養產品，都又係好明顯係冇乜點樣再咁樣抽動啊嗰啲嘅。咁嗯而佢
啲身邊嘅屋企人啊，包括奶奶啊，都反而追問住佢咯。喂，食咗營養產品未啊？食咗未啊？咁樣咯。因為只要一食嗯，咗咧，佢就冇乜點樣有呢啲反應，反而冇乜食咧，佢就反應就再出翻嚟。咁所以其實咧，佢反而係佢身邊啲朋友見到佢個仔自有改善啊，主動問咦發生咩事啊，咁跟住帶咗上嚟做營養諮詢咁樣咯。哦，即係就帶其他嘅朋友就上嚟一齊做營養係啦，諮詢。我諗佢嗰條線嗰段時間都發展咗，即係唔算多，但係嗰一兩個都算係咁嘅，都叫做發展咗六七個啦，total 哇，咁其實個人都唔少喎。係你有冇數過你組織入邊而家有幾多個人啊？我都算少噶啦。如果6月發展到依家，我應該係廿幾個㗎咋。嗯，咁你又因為你話你係一開頭嘅時候嗰幾個月就比較積嗯，極啲，即係而家係，因為年尾啦，即係大家做嘢都知道年尾嘅時候係比較忙少少嘅保險業，嗯，咁我又要再喺度翻譯翻啦，翻譯翻將保險業翻譯翻做人話。咁既然頭先講到啊，其實年尾嘅時候咧，我哋保險業都比較忙，咁你咧其實係即係你嘅時間上面點樣分配，又或者係啊，即係其實喺 Amway 我哋見到。啊，我講咗時間點樣分配先，我費事一條問題多問題真係唔記得。時間分配其實我都幾捱得苦，都幾願意做嗰啲人嚟嘅，所以其實通常我都係嗰句早出晚歸咯。朝頭嗯，早可能出去做嘢，見下返公司，咁跟住可能夜晚就上堂學嘢咁樣咯。即係夜晚就可能會預翻時間喺 Amway 嘅世界嗰度就學嘢咁係啦，樣樣啦。同埋保險我都有一啲課程學緊嘅。嗯嗯嗯，咁咁你嚟緊有冇話喺 Amway，即係我知係保險，其實你自己都諗住係會帶團隊啦，會嗯，請人啦。咁跟住然之後咧，咁其實喺 Amway 咧同時間亦都係一個團隊喎。咁你會覺得啊，你係會點樣去將呢個時間去分配咧？即係兩邊都需要時間噶嘛。要啊，其實大家做緊嘅嘢，我覺得都係同一樣嘢嚟嘅啫，都嗯係即係我覺得我做嘅嘢真係過得人過得自己咯，即係你帶嗯得團隊嘅，唔係話帶咗入嚟就算咯。所以點解我喺 Amway 咁多堂我都會盡量出席，因為有時佢哋冇時間上，我希望我上到我學到嘅，我平時做一個流動教練去教佢哋咯。同埋嗯。我覺得兩邊學嘅嘢，心態上大致上都係差唔多嘅啫。即係基本上我喺 Amway 學嘢，同我保險上學嘅嘢，其實都係融會貫通，擺埋同一個地方嚟用啫嘛。係，的確係嘅，因嗯為其實都係講緊一個領袖嘅心態，點樣係去進步，跟住然之後係影響其他人咁樣啦。嗯咁你喺嚟緊，而家我哋已經係12月尾啦。咁我哋講緊喺 Amway 嘅財年咧，就係開學咁樣樣嘅9月頭嗯，就係一個財年嘅。咁你有冇話喺今個 Amway 嘅財年咧，你有冇啲咩目標想達成啊？都有㗎。我自己都想即係盡快再多啲人，即係短期內我都希望1月可以 Q 咗先啦。跟住嗯3至6個月真係最少要有20個人咯。但係其實我嘅目標唔係，既然我都做緊啦，我係想希望我可以帶住我嘅伙伴係一齊做一齊。我已經將我目標灌輸埋俾佢哋㗎啦，即係我都希望我呢個目標係同佢哋同步一齊做咯。嗯，好啊，好啊，咁即係一月 Q 啦，咁一月 Q 完之後咧，嗱，我幫緊大佬做嘢噶。咁我頭先都講啦，其實頭嗰幾個月我比較積極啲，依家停頓咗。其實我呢一停頓咗咧，唔係代表唔叫人，只不過我最近係再揾翻我之前。其實我諗我頭嗰幾個月，我真係講 OPP 呢樣嘢咧，我講咗最少70個人噶。咁但係哇，但係你要睇翻我依家加入嘅人係好少好少，即係其實我失敗率係極高嘅喎。咁所以我就呢一輪我係咁諗翻啊，究竟我之前有啲咩做得唔好，同埋有啲人我要再約翻出嚟再傾過，或者再深入了解佢哋究竟咩問題，我要去解決翻佢哋嘅問題咯。嗯，好好，咁即係其實係好啦，咁我幫你定啦，咁即係其實一月就要 Q 啦，呢個好，最快嘅一個目標啦，係咪？多謝你啊，Heidi，辛苦晒你幫我做訪問。咁啊，我諗時間咧今日就差唔多啦。咁好多謝 Cory 啦，因為咧我聽得出咧 Cory 真係一個好爽快嘅人啦，即係其實基本上喺佢個世界入邊咧冇啲咩障礙啊，基本上就係做咯，就係徐醫生講嘅做同埋做咯。咁好期待咁喺你再轉篇嘅時候咧，咁我就 mark 住，我下次咧就會再訪問你，同埋咧訪問阿 Charlene 係咪啊？Sharon，
Sharon，哎呀，唔得，你一陣間你要打個名俾我，因為嗯，知道。我見到個名點串咧，我就會記得啦。Sharon，對唔住，我會記住你個名。好咁好啦，，thank 咁 you。今個星期嘅每周規劃咧就到此為止啦。下個星期咧會繼續係我嘅，所以咧請大家咧係 mark 定你哋嘅時間表，下個星期就乖乖地坐定定繼續聽啦。咁好多謝 Cory，我哋得閒咧就喺 EAP 或者喺其他平台見到嘅時候咧，我哋就互相鼓勵下啦。因為原來我同 Cory 本身咧係喺另一個平台度，我哋本身已經識噶啦。好啦，係咁啦，拜拜。OK，thank you，拜拜。